相信喺大家手機上邊都會有唔同嘅 AI Apps 啦，亦都可能用一啲 Apps 去幫小朋友啊，或者係自己做一啲圖像嘅生成。咁喺消費級別嘅 AI 應用咧，其實係好隨意都得。咁但係呢件事擺喺企業上邊嘅應用咧，好多時候就會帶嚟有一啲唔同程度嘅風險。當中咧，其實有3個我哋真係要值得注意嘅。第一咧就係資料嘅安全性同埋一個叫私隱嘅風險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講緊咧喺個應用上邊咧，其實亦都會引申到一啲個 AI 可能會有 hallucination 啊，會俾一啲錯誤嘅答案，以及就係可能會有 bias 啊，有一啲偏頗。咁另外一個風險咧就係當個 AI 用圖像生成咗呢張圖出嚟之後咧，其實咧佢亦都產生一啲知識產權上邊嘅一啲問題嘅。咁喺7月尾嘅時候咧，其實 OpenAI 嘅 CEO 啦，咁佢就出嚟去講話，喂大家用 OpenAI 咧嚟緊要小心啦。咁佢係 OpenAI CEO 嚟喎，咁佢點解咁講咧？佢就係話原來咧依家咧，因為美國政府嘅要求，咁所有同 AI communicate 嘅 record 咧，其實咧佢哋都會儲低 as 一個 service provider 要儲低晒。咁而當美國執法機構係要求佢哋提交嘅時候，佢哋都有需要提交出嚟嘅。咁所以喺商業應用上邊，會唔會有啲商業機密或者一啲個人私隱嘅資料，你係喺 conversation 裏邊透露咗俾 AI， 而呢啲資料亦都係真係會 being permanently 俾個 service provider 儲低咗喎。咁另外一個就係5月嘅時候，咁就係講緊咧一間全球都幾知名、數一數二嘅做 HRM 做一個嘅 human resource management 嘅公司啦。咁佢哋就提供一個 AI service 俾佢哋嘅客戶，就係話嚟緊咧，你哋 HR 可以好簡單咧，用嗰間公司嘅 AI， 跟住就可以幫佢哋 screen 走一啲叫做唔 appropriate 嘅 CV 噶啦。咁方便啲 HR 同事可以慳翻啲時間咁樣。咁後尾咧，嗰啲公司用落呢個 AI 之後咧，就發現咦，點解啲 senior position 少咗好多40歲以上嘅 applicants 嘅咧？咁後尾就發現原來就係因為 AI 出現咗一個 bias 咯。咁至於 AI hallucination 呢個風險咧，我相信大家其實都需要就係話，當個 AI 提供到個答案之後咧，其實咧就要由嗰個end user 啦，咁就真係要去睇清楚啲裏邊嘅內容係唔係啱唔啱咯。就唔好話個 AI generate 出嚟就冇錯啦，咁就信咗佢。咁去到最多最 common 喺商業嘅應用就係做一個圖像生成，因為我知道香港有唔少嘅譬如廣告公司啊，或者係一啲係做 marketing 嘅公司，佢哋都會利用個 AI 去 generate 好多唔同嘅圖嘅。咁但係 generate 完嗰張圖出嚟，其實有冇 wow 嚟咗一啲叫做可能其他公司嘅 KPI 咧？又舉個例子，可能我依家其實純粹要個 AI 將一個有個人着住一件衫，或者係孭住一個指定嘅背囊，咁有張咁嘅圖 generate 咗出嚟之後啦，有張咁嘅相 generate 咗出嚟之後啦，咁但係冇留意，原來佢着緊某個牌子嘅鞋嘅，咁而呢間公司咧可能就會侵犯咗即係其他公司嘅版權咯。咁所以呢啲地方等等啦，其實都係喺商業應用上邊係需要注意嘅。至於面對呢啲風險嘅話，我哋作為一個服務香港嘅一個中小企嘅 service provider， 咁其實我哋都會有一定嘅監控啦喺上邊，或者係有一啲 bad practice 啦，將個風險降低嘅。For example， 喺我哋應用到AI agents 嘅時候啦，我哋其實咧亦都可以咧係用多過一個 agents 嘅。即係個意思就係話，好似做一個 QC 啦，咁我由 agent A generate 咗出嚟嘅 answer 咧，其實我可以交俾 agent B 再去做一個 verification 啦，睇下有冇 wow 嚟到一啲可能係公司嘅一啲守則啊，咁再將個答案交翻俾一個 human 啦，佢再 judge 究竟呢裏邊嘅內容 O 唔 OK 啱唔 appropriate 咯。咁另外一個處理手法咧，亦都可以係咁樣，因為當我哋知道一個 specific 嘅 task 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可以 limit 咗個 AI 本身可以用嘅工具啦，或者係提供啲咩嘅意見，或者佢係幫我哋去做啲乜，從而咧減低佢咧 large language model 入邊去揾一啲比較叫做天馬行空嘅做法，將佢個 scope 去 limit 咯。咁呢個亦都係喺我哋做 prompt engineering 嘅時候，或者做 context engineering 嘅時候，可以額外有啲additional 嘅 rule 去加落去俾佢。因為每個中小企咧，其實佢哋真係有好多唔同嘅情況。For example，佢哋究竟今次針對嘅係佢哋公司嘅咩類型嘅文件啦，要做啲咩啦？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咧，我哋都係會揾翻我哋嘅專業團隊咧，去 study 佢哋嘅 use case， 跟住再從而提供咧最 appropriate 或者係最低風險嘅解決方案。另外一樣嘢我哋可以去做嘅咧，其實就係頭先講到話，
就係當我哋用一啲cloud 嘅 large language model 嘅時候咧，始終都係經過 internet。當個客戶有一啲比較 stringent 啲嘅要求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亦都可以將個 generative AI 咧 locally deploy 嘅咯，即係幫佢喺佢哋嘅environment 度去裝一個 on-premises 嘅 AI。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可以叫做幫到我哋客戶嘅方法。其實我哋過去呢2年幫我哋唔同嘅客戶做咗咁多唔同嘅 case 嘅話咧，其實都發現咧要做 deployment 嘅時候咧，好 depends on 個客戶本身佢需要做嘅係咩 task 啦，佢哋 involve 嘅係咩類型嘅文件啦，從而咧去做一個叫做客製化嘅AI 俾佢哋咯。咁因為咁樣先至可以將嗰個風險降到最低，從而提供翻一個最理想嘅方案俾我哋嘅客戶。